歡迎嚟到樂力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力，我係阿樂。我哋今集太落力呢，首先去咗酒店附近嘅按摩店按下腳先啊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幾日咧真係行到超攰啊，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喺酒店附近嘅呢一間按摩店嗰度按下摩啦。我揀呢一間咧都因為佢望落去咧都好四四正正咁啦，同埋咧佢間鋪頭咧一眼就望晒，感覺咧都開揚啲啊嘛，同埋咧最緊要咧覺得穩陣啲啊。冇錯啊，加上呢，佢企喺度呢都有 sell 我哋嘅，咁又做緊特價啦。咁佢按腳加埋按膊頭呢都好抵喎，咁所以我哋就試下佢啦。咁入到去入邊呢個環境呢都 OK 嘅喎，乾淨㗎。咁而且呢，佢哋都好有禮貌，好熱情，所以都唔錯。同埋佢哋按嘅時候呢都會用有啲熱包呢去敷腳啦，咁所以呢都幾舒服。再加上佢按嘅時候呢用少少薄荷油呢幾清涼，都唔錯嘅喎。係啊，按完晒咧，我都覺得咧好舒服啊，而且咧佢力度咧啱啱好，可以咧放鬆翻腳嗰啲肌肉啦。咁如果咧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隻腳好攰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，我覺得。冇錯啊，而且仲要喺酒店附近喎，我諗我哋下次都會再去啊。而且佢話開到好夜㗎，所以早晚嚟都 OK 㗎。而夜晚咧，我哋咧就去咗呢個水門市場啊。如果大家上嚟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喺呢個派亞泰呢個 BTS 站嗰度落車啦。然之後咧，大概行10分鐘左右嘅路程咧，就會到達呢個水門市場㗎啦。呢度嘅夜晚市集咧，就大約5至到6點開嘅。呢度咧俾我感覺咧，好似香港以前嗰個女人街咁樣啊。係啊，不過咧，我諗呢個市場咧，好多人都可能聽過㗎啦。係咩？水門雞我就有聽過。又係喎，都啱啫。因為咧聽聞咧就係呢個水門雞咧，就係因為喺水門市場嗰度好大受歡迎，所以咧佢哋先至改名叫做水門雞㗎。哦。而呢個市場咧，其實咧佢已經有成幾十年歷史㗎啦。佢係咧曼谷其中一個咧最舊嘅批發市場嚟㗎。早期咧佢主要咧係俾當地人嚟買貨嘅，例如呢啲服裝啊、布料啊咁樣啦。但係後來咧慢慢吸引咗好多遊客都過嚟呢邊喎，咁佢哋咧就都俾批發價佢哋，所以咧個價錢咧真係超平㗎。喂，咁而家呢？而家嘅話咧就冇晒嗰啲布料㗎啦，你會見到咧成條街咧都會主要係賣衫為主啦，不過咧都有鞋啊、袋啊、其他飾物之類嘅。總之咧，如果你想揾啲抵買嘅嘢咧，呢度咧一定好啱你嘅。不過咧佢唔係好似嗰啲大型商場咁有冷氣啦，咁佢係露天嘅，所以咧行水門市場嘅時候咧，記得着啲簡練啲嘅裝束啦。另外咧佢仲有一個優點喎，就係咧佢個地理位置好方便啦，佢喺曼谷市中心入面啦。附近咧有好多酒店同埋商場嘅喎，好似Central World 啊、Pentium Fashion Mall 啊呢啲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 plan 咗喺附近行開嘅話咧，都可以再 plan 埋過埋嚟呢邊睇下嘅。咁嚟水門市場咧，記得預留翻多啲時間，因為呢度真係超大啊，可能咧行幾個鐘你都未必搞得掂啊。而且同埋記得要帶現金，因為有好多鋪頭啊檔仔咧都未必係收卡或者電子支付嘅，咁所以記得帶 cash 嚟啦。係啊。睇下咧呢邊咧仲要咧封咗啊，變埋行人專用道添啊！你睇下呢度真係好大喎。係咯，嗬。同埋咧，雖然咧望落去咧，全部嗰啲嘢咧都係即係差唔多啊，每一檔啊，咁但係其實咧細睇咧其實都唔同嘅喎。而且佢哋賣嘅就算衫都好咧，啲款式咧都唔一樣㗎。行入啲咧，呢度仲有好地道嘅嘢食檔攤添喎。係啊，呢度咧入面啲檔攤咧都幾吸引喎，唔係嗰啲遊客嘢咧，好似好 local 咁樣咧。我都有少少想試下，不過呢，我哋陣間去食好嘢啊，所以呢，而家都係忍住先啦。係啊，同埋咧呢度真係行一日都行唔晒啊，超誇張！我諗會破產咯，勁多嘢都想買啊。同埋呢，我最中意就睇啲立立雜雜嘅嘢㗎啦，唔似出邊嗰啲大商場呢，全部都係複製一樣。係啊，佢呢有好多鋪頭啦，有好多檔攤啦，咁當然呢都會有重複嘅嘢嘅，但係呢整體上呢，因為真係超多檔同埋呢超多款式，所以你細心啲揾嘅話呢，真係會揾到好多好嘢㗎。喂，買翻件遊客背心啦，嚟到泰國唔係唔買啊嘛？好啊，買咯，揀翻件啦。行到嚟呢邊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個叫做 Indra Square 嘅商場啦，然後呢，突然入咗呢度呢，就好似去咗印度咁樣喎。有好多印度餐廳啦，都有好多印度人添嘅喎。而我哋今晚嘅重頭戲呢，就喺呢度食印度菜啦。係啊，感覺好似去咗第二度咁啊。係啊，好似喺小印度咁啊。今次呢，我哋揀呢一間餐廳呢，叫做 Madras Dabas 啦。咁呢，佢係一間印度餐廳啦。當然，佢呢一帶呢開咗成18年㗎啦。佢嘅賣點呢，就係佢係賣正宗嘅南部印度菜。咁老闆咧好熱情咁同我哋傾偈啦，話俾佢聽咧，佢哋點樣由細間鋪頭啊，之後慢慢發展到好多間分店啊咁樣。咁所以咧喺泰國嘅話咧，佢哋而家芭提雅同埋布吉咧都會有分店㗎喎。哇，好勁喎！同埋咧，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佢哋啲侍應咧都好有禮貌喎，而且仲好熱情。
一入到去嘅時候呢，已經聞到好香嘅香料味道，感覺都係超正宗。而且佢喺 Google 嘅評分呢，有成4.8星㗎，咁啊真係值得要試啊！係啊，仲有好多評價添㗎。而且咧入到去咧，佢哋全部都係印度人嚟㗎，得我哋兩個係香港人嚟㗎咋。個感覺咧真係好特別，好搞笑啊！我哋咧自己叫咗啲我哋自己最中意食嘅印度嘢啦，然之後咧就再叫啲店員咧推介啲俾我哋。我咧就叫咗杯鮮榨橙汁啦，佢咧望落去咧就好似好淺色咁啦，但係咧其實喺香甜嘅程度咧就唔似平時嗰啲橙汁咁樣㗎喎。咁咧佢好似咧橙同埋金撈埋一齊咁樣嘅個味道，都幾特別，唔似普通橙㗎。後咧就嚟咗呢一個薩摩薩咖喱角啦，哇，超好味啊！呢個咖喱角，佢外皮咧好脆啦，同埋咧唔會好厚，即係薄薄地咁一層，而且咧佢入面啲餡料咧真係好濕潤嘅喎。因為咧平時咧我哋食薩摩薩嗰時咧，佢都比較乾身啲噶嘛啲餡，而佢呢度咧入面嗰個薯仔蓉啦，同埋嗰啲豆蓉咧就好濕潤嘅，同埋咧有夾咗好多唔同香料嘅喺入面，特別咧係佢嗰個茴香籽咧個香味咧真係好突出㗎。同埋咧，佢因為佢個皮好薄啦，所以咧你就會覺得佢個餡係超豐富。呢個咧簡直係我食過最好味嘅咖喱角啊！冇錯啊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咧係店員推介俾我哋嘅咖喱啦。咁佢係素嚟嘅，咁佢咧係類似一啲有雜菜喺入邊啦，有啲豆啊、蘿蔔啊，其實都好豐富。同埋你見到佢嗰個咖喱嘅汁咧都調得好結身，好香㗎，而且個味道都好特別，唔會話好辣。咁佢仲配埋有一碟生嘅洋葱啦，同埋啲辣椒啦。咁其實呢，當地人呢，佢哋會當好似一個辣椒醬咁樣㗎。咁如果食呢啲唔夠味嘅時候呢，就會咬少少呢個生洋葱，咁啊當辣椒咁樣食㗎。係都幾特別喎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自己嗌嘅印度牛油雞啦。佢入面嘅雞肉咧，應該咧係用炭燒烤過㗎，係啊，所以咧食落去咧好香㗎喎，超香！而且呢個雞肉咧，因為咁樣鎖住咗嗰啲肉汁咧，所以佢入面咧好多肉汁好滑嘅。另外咧，佢個汁咧亦都煮到又係好結身咁樣啦，咁啊好滑好香，又有牛油味喎，真係好濃郁㗎。如果咧我嚟撈飯咧，真係啱晒。冇錯啊！然之後咧就到呢個烤餅啦，咁佢呢個烤餅咧，大家都見到做得好薄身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又唔會話好油啦，同埋話即係整到好乾咁樣。同埋你睇下咧，你就咁樣搣出嚟咧，佢嗰個薄餅咧都係好軟身嘅喎。而且咧，佢軟得嚟又係脆喎，夾埋啲咖喱汁食，哇，簡直一流啊！呢個印度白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宗啊！佢用都係佢哋正宗嘅長粒米啦，粒粒分明，好乾爽嘅，食落去咧唔會有煙韌嘅感覺咁樣嘅，但係咧，佢夾埋啲咖喱一齊食咧，你會有一種好似好清新嘅感覺㗎。我覺得咧呢間餐廳除咗好食之外咧，佢哋嘅店員咧個個都好有禮貌、好親切啊！即係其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而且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，餐廳裡面嘅客人咧，全部大部分都係印度客啦，咁所以我哋嘅感覺都好正宗，唔會話淨係做遊客咁啊。係啊，好誇張啊！真係一個遊客都冇㗎，所以咧真心推。同埋咧，去到後面咧，佢哋老闆咧都有同我哋傾偈啦，咁啊都有話佢去咗香港啊，又話好中意香港嗰啲咁樣啦，跟住又講佢周圍點樣經歷咁樣，都幾搞笑，好熱情啊！食完間咁正嘅嘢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行水門啦。咁行喺街上面呢，其實呢周圍都繼續有好多印度檔攤啦，賣緊嗰啲香料啊、甜品啊，仲有啲手工藝。哇，其實呢度真係好似印度喎個感覺。係啊，繼續行咧，見到有間手信店啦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原來咧佢又唔止淨係賣泰國嘅手信嘅喎，唔知點解咧仲會有其他東南亞其他國家嘅特色產品喺度。咁啊有零食啊、啲乾貨啊、護膚品啊、日用品啊，咁全部都有嘅。同埋咧佢亦都有啲香料包喺度喎。其實咧呢度好多選擇啊，有啲咧出面冇得買嘅嘢咧佢都有添啊。咁所以如果我嚟揀做手信都唔錯喎。呢度啲零食咧或者香料咧份量咧又唔係好大啦，好適合咧拎翻去送俾朋友做手信啊，而且咧又唔貴喎，有時間咧都可以過嚟睇下噶。冇錯啊！喂，隔離呢個商場咧都幾似重慶大廈噶噃。係啊，呢個咧咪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咧 Indra Square 咯，入面咧佢啲鋪頭咧真係有啲雜咁樣嘅，好似咧咩人都有咁樣喎。不過
相對嚟講感覺你就會覺得好地道咯，冇乜遊客咯。但係咧唔知係咪因為佢哋即係人又多，冷氣又唔開咁樣啦，我覺得非常之焗，所以咧我哋咧都係行咗一陣咧就出翻嚟大街啦。行翻出嚟之後咧，見到街上面咧有好多攤檔，成條街都好熱鬧喎。喂，同埋咧對面嗰度咧有條超長嘅市集啊，超吸引啊，一定要過去睇下。哇！行到嚟呢度咧，估唔到呢度都咁熱鬧喎。除咗嘢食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啲乾貨啊、袋啊、手工禮品啊，真係好多嘢啊，規模好似好大咁咯。係啊，冇錯，而且咧呢啲檔攤咧有啲咧真係佢自己喺度手工做緊咁樣咯，咁所以咧都好有特色㗎。而且咧佢計翻呢個價錢真係唔貴，唔會話好似即係有啲商場賣到好貴咁樣啦。咁所以真係你可以考慮下我嚟做手信，呢個係真嘅。見到咧，佢哋咧都有賣緊嗰啲街頭小食啊，好似嗰啲燒魷魚啊、炸雞串啊、青木瓜沙律啊，仲有好多嗰啲新鮮水果鋪頭喺度喎。佢哋咧擺嗰啲顏色咧，哇，好靚，好吸引啊！我已經忍唔住要買一份魷魚酥嚟試下啦。我淨係嗌咗一串咋，你睇下佢整起嚟可以超大碟咁啊，勁正！個魷魚酥咧燒得好嫩口㗎，又唔會硬啦，而且佢仲有啲炭燒味啦，配埋呢個海鮮醬咧，真係不得了。不過，呢度咧仲有啲長凳咧，可以俾人坐低慢慢食㗎。行到攰晒咧，可以休息下，個氣氛咧都好 relax 咁樣嘅。你可以咧食住嘢，望住周圍嗰啲人喺度點樣擺檔咁樣啦，都好 chill 啊！水門市場咧真係一個行極都行唔完嘅地方，又有嘢食啦，又有嘢買，又有嘢睇啦，仲要有好第二個國家嘅風情添啊！即係如果大家嚟曼谷旅行，真係千祈唔好錯過呢個地方。冇錯啊！呢度咧真係咧可以行足成日嘅，大佬。其實咧我哋咧今次其實未行晒，因為咧最後咧已經太夜啦，有好多鋪頭咧已經閂晒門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呢度嘅話咧，記得唔好太夜啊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去呢度咧好方便嘅，坐 PTS 就可以嚟到嘅，所以咧真係好正㗎。冇錯啊，搭地鐵都嚟到就安全啦。咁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你都有去過呢個地方，或者附近有啲更好嘅選擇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翻㗎。冇錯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share 埋俾你個 friend 啊。咁而喺片入面嘅資料呢，我哋全部都會寫晒喺呢個 info box 入面嘅。冇錯啊！最後記得撳 like、撳釘、撳鐘，你嘅 subscribe 咧對我哋嚟講係最大嘅支持嚟㗎。最大嘅支持嚟㗎。好，我哋下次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